住喺度啊，唔好啊，係咯，上面租，至多我上面俾3000蚊你啦。咁你個3000咪俾人家咯？係咯，其實我哋唔應該，其實我一估到你哋都喺度呃我㗎啦。佢係呃你啊？咪係咯。邊個呃你？我叫你喺地下，你仲話我呃你？唉，就好似嗰首歌咁樣，由始至終都係喺度呃緊佢。仲話唔係？所以，既然咁就啱，你老母臭雞，你做我手法幾好喎！做到我上電台添嘛！使咗限啦，幫鳩做。唔通係救我先夠容易上位？係啊，你快啲去啊，上位佢。整個地方係咪咧？安在肯定。報你老母！講出嚟你哋嘅心裏面嘅目的，你咪報你，報住先。先喺度噏3嚿4嘅，跟住我就翻你啦，叫緊你我馬都話緊你啦。哇！你嘅心都幾咩喎？你老都講嗰啲話就冇聽啦，跟住死你啲嘢冇聽，好毒啊！啲人，我好似走開有個哇！你好毒啊！哇！你啲毒女人真係要你先得，仆街！我自己去問先。哇！呢啲人真係唔好得罪佢，佢哋冇街。